今日我哋嚟玩一個隨機嘅 F1，即係隨機配對嘅。哇！歡迎出，唔緊要，我小刀高手嚟㗎嘛。啊！我最衰啊！我覺得係贏，因為我太勁啦。哇！正嘢！啊！終於找到我呢個小刀，我玩厭咗找到。呢啲啊，算呢個笨，你過嚟啊！哎呀！死！我點解做 PC 啊？佢嗰個飛出嚟噴我啊！太唔應該啦！要死啦！要死企喺度。哎呀！我點買啊？厲害130嘅呢啲。咁 sorry 啦，我冇心嘅，超冇心組合，我實要後悔我有。低唔到啊！屎忽咯，低唔到啊！好彩贏咗啫！火焰槍太癲啦！太癲啦！火焰槍係牛逼啊！佢有先得㗎。哎呀！點解牛逼槍㗎？哇！有冇噴到啊老友？我要瘋啦！我要瘋了，老爺！死啦！走！死啦！佢正直佢啦！四個爆頭！呢個啊！我死啦！哎呀，太牛逼啦！火焰槍啊，火金冇去太牛逼，我真係鬥唔到火焰槍，因為佢太牛逼啦！喂，我死啦！師傅啦！好賤啊條友！喂，係咪火焰槍？唔再同呢啲課金人玩啦！唔想同啲課金人玩啦！唔係火焰槍咩？唔係火焰槍兩手槍，唔係兩手槍啲咩啊？咩？永動啊！永動同埋嗰啲咩扭曲啊！黐線！太牛逼啦！嗰啲都肯定鬥唔過，先幾少先。sorry 吓？冇啊！同個銅燈個老細咁勁嘅，邊有勁咁多嘅？銅燈邊有勁咁多嘅？哦，玩電腦喎，而家知邊有勁啦？銅燈都係玩小刀嘅。反刀啊，老弟！可不可以反刀？
我反都而家練得好熟啦，誒，我反都超勁。死開！死開！死開！點解啊？我有你過嚟啊！我唔死喎，有聲。喂，點解唔死？他太牛逼了啦！嘿，我有方法了。他憑咩我本嚟就死？聖刀插埋去。Yes 哥找到了。哎呀，放錯了！玩嘢咯！我先90幾有兩，哈哈！過嚟啊！上當啦！哈哈哈！老友記你上當啦！你老友，我上當啦！AUG 你玩嘅啊？我唔俾啲人，我呢話玩唔起我。玩唔起，我特登冇出，玩到噶嘛，我玩唔起啊！唔到佢啊！玩唔起㗎，哈哈！玩唔起啊！玩唔起！我哋真係玩唔起啊！玩唔起後出埋嘅，玩唔起啊！冇喺度拍幾部會唱，係咯，玩唔起，垃圾，的垃圾，姐這個太寂寥啊！有玩刀啦，老友，你唔早講，我都你。你而家玩刀，我黐線！玩唔起係嘛？Let's go, baby, buddy.